當我唔喺度嘅時候，佢仲會唔會記得我呢？誒，點會無啦啦唔喺度啊？你係咪諗住一世都唔返嚟？咁咪又得返我自己一個喺香港咯。你覺得你自己最大嗰個點係咩？聽到係點啊？啞㗎嘛。不過我應該唔會講，我驚冇咗佢。你乜嘢都冇同我講。我講你會聽咩？你憑乜嘢啊？你憑咩幫我做決定啊？咁你又憑咩幫人做決定啫？幫佢積陰德咋？份工講做殺住咁多人，跟住生仔冇屎忽啊！你邊位啊？我先係 Kevin 啊！努力嘅咁嘅話，你哋個個都唔使死咯。你唔會明㗎。咁你咪講我明咯。有問過我想要啲乜嘢啊？你唔係想問，你真係諗太多。我同你哋係咪差好遠啊？我就嚟盲啦，點睇譜啊？點夾啊？對唔住啊，我一個人條路會咁難行嘅。你能唔能夠接受你所愛嘅人會逐一離開，直至到你孤獨一人？我接受唔到。我哋嘅內心就好似一間屋，如果本身雜物太多嘅話，佢就會慢慢開始變質、腐爛，最後影響到成間屋。點解你唔可以好好咁整理下自己啊？我終於發現，原來我一直都唔係好 OK。做乜呆晒嘅？你叫咩名啊？我係子喬啊。我就係想問，點解你唔驚嘅？驚？我應該驚你採訪完我之後我會失業？咁就要講出嚟啊嘛！如果唔係咧，冇人知你痛噶。無論其他人講咩，你都要對自己有信心，要相信自己會做到。做啦，老豆之前都教過㗎。你有半桶水，我有半桶水。咁咪一桶水咯。撞鬼咯，靚妹，你發下，你試下行第一步嘅。你都要笑，笑得開心啲。I'm glad you told us. Me too。如果走對佢嚟講係開心嘅，咁咪俾佢走咯。我走咗之後，你唔記得我？我會記住你笑嘅樣，但係我唔可以記太耐，因為我一個人行埋落去。但原來人大咗諗翻起，就係得翻呢啲回憶。用得着嘅咪帶走咯，用唔着嘅就唔帶啦。開心嘅嘢咧，記住就得㗎啦。